喂，hello，我係 Eric。咁我發現咧，最近我好多片咧都係諗好晒點樣拍，好似好耐都冇拍過一啲好隨心、好 casual 嘅 vlog。咁有見及此咧，今日呢條片咧就諗住回歸初心，拍翻一啲最 casual、最貼地、最簡單嘅 vlog 俾大家睇。今日係禮拜六啦，我嘅正職放假啦，咁我就去咗翻 part time 啦。咁而家係晏晝嘅12:14。咁我啱啱就放咗工啦。今日放得早啲，因為今日嘅 appointment 咧就提早咗。首先咧，我就諗住去湛山精舍嗰度求支簽。咁啊，之後要去邊咧？完全唔知啊，未諗過，去咗求簽先啊！呢樣係今日嘅主線任務，除咗翻工之外。Google Map 顯示開車過去咧，大概要3個字，即刻開車過去湛山精舍求支簽，睇下咩環境。近排都好大壓力，好緊張。OK，let's go，到時再見。好啦，嚟到湛山精舍啦。哇，我想講今日係咩日子啊？爭啲冇位泊車添啊！定係逢禮拜六日嘅晏晝呢度都係咁多人呢？畢竟呢度係多倫多其中一間好大嘅寺廟，我就其實目標係得一個嘅，就係走入去求簽。俾大家睇下湛山精舍啦。咁求簽呢，就喺呢邊呢棟樓嘅。咁嗰邊仲有得拜觀音啦，拜財神啦。OK。好啦，咁啱啱就求完2支簽翻嚟啦。一張咧就係幫我自己嘅工作求嘅，另一張咧就係幫我女朋友求嘅。OK， 講下我自己嗰張先啦。其實睇到簽文嗰下已經係個心沉一沉噶啦。俾大家睇下第38簽啊。下簽啊，咁佢講咩咧？佢就話啦，月亮就喺個風暴後面，咁所以咧，等到個風暴完結咧，就會守得雲開見月明啦。咁 advice 係啲咩咧 ？This is a difficult time at home and at work 工作同埋住嘅地方都係好煩嘅情況出現啦，好困難啦。咁所以佢就建議我要 be patient and stay calm. As you wait out this storm, restore peace in your heart and better day will come. 即係話咧，要我等待，等到暴風雨過去咧，好日子就會重現。老實講 ，exactly 係個情況，即係無論係我屋企定係我嘅工作，點解呢個簽文好似喺邊度見過咁嘅？咁話說咧，早喺2月中左右啦，咁我就諗住 in 我呢一份嘅 part time 啦，即係我今朝早做嘅嗰份 counselor 嘅工作啦。咁我事前咧亦都去湛山精舍嗰度求咗2支簽，2支都係求工作。因為嗰陣時我求第1支嘅時候咧，我覺得自己個心未夠定，即係唔係好 connect 到嗰個嘅狀態。咁所以咧，我用咗 around 5至10分鐘啦，令自己冷靜咗，狀態好咗之後再求多1支簽。咁但係有趣嘅係咧，大家可以睇下2支簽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59號簽。嗰陣時就係求我見唔見得成呢份工嘅。咁與此同時，再特別嘅係啲咩咧？簽文嘅解釋，佢就話啦 ，There is no hiding places in the tower of a jungle。OK， 咁所以咧 ，clear your mind and keep calm。嗱，係咪好相似啊？即係話而家個情況都係麻麻地噶啦，唔係好掂啊！但係咧就要我冷靜同埋保持清晰嘅頭腦。再睇埋建議咯。You are trapping in a difficult situation. Be patient. Wait out the danger, and you will find a way out。今日求嘅呢一張，同我2個月前求嘅呢一張係90% 相似，都係講話我而家喺個好困難嘅情況，都係 be patient, wait until the dangerous situation gone。我頭先求完呢啲簽之後咧，個心係突然平靜咗好多，即係就算唔得 ，so what？我而家都有而家擁有嘅嘢，我而家擁有嘅嘢都足夠我繼續維持我嘅生命，唔係話真係要乞食咁嘅狀態。我就喺個腦海度突然浮現咗呢一句。咁然後個內心就平靜咗勁多，咁我諗呢一個係個好好嘅作用，去令我睇開啲啦，可以話。同時間亦都係放手咁去準備嚟緊見工啦。之後如果有啲咩新消息咧，一定會同大家 update 嘅。如果冇新消息咧，即係 everything stay the same。至於我女朋友嗰張咧就中簽嚟嘅。
咁啊，我唔多講啦，等佢翻去自己慢慢睇啦。咁與此同時咧，其實我見到嗰度有啲咩財神啊、觀音啊嗰啲咁嘅嘢可以拜，咁但係我係唔拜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佛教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核心概念就係要 get rid of 呢一啲嘅貪嗔痴啊嘛，要擺脫嗰啲慾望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拜嗰啲所謂財神啊、觀音啊嗰啲咧，某程度上係加劇咗自己嘅慾望嘅。因為你想去求一啲嘢啊嘛，即係你要有個慾望，然後個慾望好強大，你先至會去求到嗰啲嘢。咁我就唔 buy 呢套嘅，我就比較認同傳統佛教嗰種 less is more 嘅 value。咁所以咧，雖然有個財神喺度，亦都有好多 friend 話拜完之後即刻有 offer， 拜完之後即刻有 interview， 但係我都冇諗住拜，因為呢個同我理解嘅佛教有啲相違背。但係我唔知真實係咪咁啊，即係我自己嘅理解啫。如果有觀眾係屬佛嘅話咧，不妨喺下面留言去補充一下。咁其實我都有啲踩界㗎啦，因為我求籤係想知道未來啊嘛，想攞到建議。其實我都要有個慾望先可以去做到求籤呢個動作，所以理論上應該求籤都唔好，拎得起放得低啦。求完知道咗之後放得低啦，無論結果好定壞。係啦，咁啊而家時間係1:08。OK， 咁湛生精舍呢度咧已經係 Steele Avenue。Bayview 附近啊，十分之近呢一個嘅 North York，咁所以咧我就諗住落 North York 一趟，重回舊地，睇下 North York 而家變成點樣，去到再拍俾大家睇啦又。而家我就重回呢一個 North York 嘅土地，1年前。大半年前啦 ，to be exact， 我生活嘅地方，哇！我想講好耐未試過喺條街度咁樣拎住部機拍 vlog。一係有咗車之後咧，多數一係就喺車上面拍啦，一係就係點對點。呢度拍完陣間見，跟住去下一點又再見面咁樣，就好少喺呢個移動中講嘢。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揸車唔好嘅地方啦。即係如果要拍片嘅話，就好難去咁專心咁去諗講咩，同埋留意周圍嘅嘢，嗰個畫面感係冇咁強。哇！呢條街簡直係回憶滿滿啊！大家記唔記得我嚟加拿大頭嗰幾條片呢？有一條係講我睇樓啊嘛。咁嗰條睇樓片就係我第一次嚟 North York。我記得嗰陣時我仲住喺 Etobicoke 啊，搭咗 around 個幾鐘嘅 TTC Subway 去到 Finch Station， 然後喺 Finch 嗰度一直咁樣行到去 Centre Point。嗰陣時我仲未知道咧轉巴士係唔使錢嘅。咁而家我身後咧就係呢一間嘅掃把佬 dealership 啊。咁呢間 dealership 咧係我第一間去睇車嘅 dealership 嚟。嗰陣我係 G1 嘅啫，我仲未考 G2。去試部 Crosstrek， 嗰陣係想買 Crosstrek。計下條數我發現太貴咯，即係唔應該喺部車度花咁多嘅錢咯。最後就揀咗二手車。In case touch wood 講句，保利壞咗或者收咗隊退役嘅話咧，我都幾大機會會揀掃把佬。係啦，咁啊而家我就諗住行翻去 Finch Station 嗰度，咁啊食一間我好耐冇食，而我又好想食，而我又好中意食嘅餐廳。呢間餐廳咧可以話係我喺 Finch 生活嘅呢一年裏面咧，我認為係 Top 3嘅餐廳嚟㗎。嚟到 Yonge Finch 呢度咧，一定要抬頭一望，小心上面嗰啲臭甲。如果唔係咧，會中頭獎嘅。我已經係舐過一鑊㗎啦。今日嘅油價172.9啊，其實早兩日仲癲啊，100幾都試過，已經係回落翻少少 ，but still 好貴。OK 嚟到啦，林家 ，one of my favourite restaurant。Okay, let's do it, bro. I'd like to order pork bomb soup. Yeah, only one. Okay. Thanks. 啱啱 order 嘅係呢一個 pork bomb soup. OK， 我超中意食，每次嚟呢度都要食。我成日喺片度睇翻自己咧，我發現自己寒背都幾嚴重。呢個嚴重程度係咧嚴重到我翻工嗰陣咧，我啲 user 都話我寒背，叫我伸直翻條腰，所以咧堅持坐直啊。OK， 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個樣唔重要，嘢食先重要。OK， 基本上去親呢度嘅韓國餐廳咧，特別係 North York 嘅韓國餐廳，都肯定有呢6小碟㗎啦，粟米啦、青瓜啦、泡菜啦，跟住呢個係醃薯仔咁嘅物體啦、芽菜啦同埋豆皮，淨係食呢啲都食飽你，我同你講。我最中意食個 dish 咧，就係呢一個嘅粟米，冇得彈。呢個係個泡菜咯。
我想講林家嘅泡菜咧，同我平時喺出面 H Mart 啊或者係 Galleria 買嗰啲泡菜係唔同味。佢呢個泡菜咧，我懷疑係自己整嘅，佢係鮮好多嘅陣味。當然可能有 MSG 啊，即係嗰啲味精，好好味。醃薯仔其實都好味嘅，但係如果6個裡面俾個排次序咧，佢可能會係爆味。嗱，啱啱食晒啲 side dish 咧，個主菜就嚟啦。OK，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叫嘅 pork bone soup 啊，已經係流爆口水。OK， 同埋有碗嘅黑米飯啦，呢個係黑米嚟㗎，大家唔好以為紅米飯。黑米加白米咧就會變成呢一隻好似紅米嘅飯。我都研究咗好耐，後尾先知原來咁整。啱啱食完晒啲 side dish 咧，即刻問你會唔會 refill， 十分好服務。希望係個個都係咁啦，唔係淨係因為我開咗個 cam。OK， 即刻嚟試下呢一個嘅豬骨湯啊，睇下有冇退步啦嚇。我諗對上次食都已經有半年啦。Bro，it's insane，you know， 黐咗線啊！呢個豬骨湯真係好味到癲啊！所以點解佢會係我喺 North York 食過數一數二好食嘅餐廳？特別我而家住 Stouffville 咧，係冇呢啲咁嘅嘢食啦，每日淨係 burger、fries、pizza、burger、fries、pizza。Nothing， 落 Markham 你都食唔到啲咁好食嘅韓國菜，因為 North York 呢一區咧，韓國人嘅比例係比較多，好多韓國人都喺度開 salon 啊、開餐廳啊，咁所以咧呢度嘅韓國嘢咧，我會話相對上係比較正宗同埋符合嗰個嘅味道，種類亦都多啲啊，有豬骨湯、有豬手、有燒烤。I wish I can live here longer。李新飛廣告真係我住喺 North York 呢一年以嚟好中意食嘅一個餐廳，咁亦都係好有回憶啦。我同我女朋友 quality still very good, service very good, convenience very good, places very good, everything is very good。重點係咧呢一個嘅豬骨湯餐咧，只係18蚊嘅，計埋稅可能20鬆啲蚊。你諗下喺 Stouffville 20蚊，你食到啲咩 ？Pizza、burger。其實我係好想拍呢啲類似食評啊，或者去唔同餐廳度試食啊 ，even 試服啦嚇。OK，而家係2點半，啱啱食完啦。個份量係多到咧要打埋爆。OK， 有2嚿豬骨同啲湯，翻去是但煲個飯，然後又一餐。而家揾個地方做個 ending 先。OK， 行咗2步翻到嚟呢一度啊！如果大家有跟開我咧嚇，由上年開始跟咧，就應該好熟呢度啦。Olive 啦，我嘅舊屋村1年嘅時間喺度度過咗，亦都係夢開始嘅地方。而家諗翻起咧，百感交集真係。啱啱過到嚟，冇人冇物，乜都唔識，幾經辛苦揾到份工，然後份工咧又係好辛苦嘅，一直咁樣捱咗10個幾月，揾到第2份工，搬埋上 Stouffville 啦。去到今日咧，又差唔多做咗大半年，然後再揾到一份 part time 啦，所有嘢都係越嚟越好啦，慢慢 build up 啦。而家諗翻起過去喺呢度住嘅嗰啲生活同點滴啦，其實好似係琴日發生咁樣，好似過咗冇耐，但係原來不知不覺間咧已經過咗差唔多1年。係咯，就係咁啦，好懷念啊呢度。我記得以前住喺入面咧，個露台勁多雀屎嘅。呢1個月啦，或者呢2個月啦，我喺加拿大呢邊嘅生活可能又會迎嚟一啲翻天覆地嘅改變啦。That's why 點解我會想放鬆一下、調劑一下，因為近排壓力實在有啲大。咁但係我相信咧係捱得過嘅，係可以好完美咁樣度過到呢一切嘅困難。容我有少少保留，唔能夠詳細咁同大家講事情嘅細節。喺適當嘅時候咧，我一定會俾大家知嘅，放心。係啦，咁今日呢一條超級之 free fall 隨心拍、突發拍、冇 planning 嘅 vlog 咧，就去到呢度啦。估唔到喺冇 plan 嘅情況下，兜兜轉轉，我係會翻嚟呢一度。係啦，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我呢一啲咁冇劇情咁冇計劃嘅 vlog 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咁如果中意嘅片，個 like 啦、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share 俾你朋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